其實環保婚禮咧喺外國已經越嚟越流行㗎，咁現今喺香港咧亦都越嚟越多新人咧接受呢種新嘅模式。馬灣公園嘅大自然公園咧，而家引入咗愛情登陸馬灣計劃，我哋希望一對新人咧可以喺親友同埋大自然祝福底下咧，開展佢人生嘅新一頁。環保婚宴特色咧就係佢可以將你嗰個愛心可以伸展成個地球啊，愛地球咁樣啦。喺選料方面就要盡量利用本地嘅食材同埋有機嘅食材。咁喺烹調方面咧，唔好會浪費咁多能源或者材料，盡量用環保嘅方式嚟去做。香港人咧對於舉辦婚禮一向都係一絲不苟嘅。咁我哋呢個愛情登陸馬灣嘅計劃咧，就將所有嘅元素咧係融合埋一齊，令到咧我哋嘅新人咧有一個新嘅環保全新體驗。